掂。牛扒，今日嘅午餐。聖誕裝飾。今日又落雨，又好天，又陰天，所以今日天氣就係咁樣。而家食晚餐。哇！呢個湯真係好甜。加牛油，因為我challenge 生酮飲食 carbable， 所以咧澱粉嗰樣嘢就唔食，就堅持。因為我已經冇食澱粉質有幾個月啦，我發覺真係改變咗感覺，身體鬆咗、舒服咗、精神咗，應該係咁吧。當然有少少反應，希望繼續堅持落去，睇下有咩結果。完全係想試下生酮飲食係咪真係咁正？因為已經6個月啦，差唔多，所以再嘗試，再睇結果。今日係我第一餐，呢2-3日我嘗試一日食一餐。第一日覺得會好肚餓，第二日少少肚餓，第3日覺得一啲都唔肚餓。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？我鍾意食牛肉生啲，真係好正，好鍾意，日日食都唔厭。到底有幾多人同我一樣？而家挑戰緊唔食澱粉，只係食肉。你哋係㗎？請你留言講我聽。最愛係牛肉、羊肉。呢排日日落雨，但係都唔影響心情。出去外面行下 shopping， 因為聖誕有買禮物。好多人。前晚去個摩，到處都係人，泊車都冇位，逼爆。真係好好食。而家啲牛肉越嚟越貴，真係。哇！會轉色嘅。
晒咯。OK，今日分享係咁多，拜拜。